今日咧就諗住整個粉絲鮑魚煲，咁就喺街市買咗啲新鮮鮑魚啦。首先要做嘅咧就係將啲鮑魚同個殼分開，咁唔係好難搞㗎咋。咁啊，把呢啲普通餐刀，咁咧就沿住個殼邊。咁就可以攞出嚟㗎啦。咁跟住咧就呢啲腸狀呢啲位咧就挑走佢，搣走佢，係啦。嗱個頭呢個位咧都係啦，搣得徹底少少啦。咁啊成抽攞走佢。咁啊隻都係咁搞啦，一陣先再講下一步。咁啲鮑魚咧就全部拆晒啲殼啦。跟住咧要做咧就要洗佢，咁咧就揾紮鹽啦，揾啲鷹粟粉啦，咁跟住咧就捽佢。咁咧亦都可以咧揾個刷咧去刷下佢，咁你就會見佢咧乾淨好多啦。刷完之後，咁呢個過程咧揾啲鹽啊，揾啲鷹粟粉去省佢啦，可以省2-3次咁，直至到你覺得 OK 咁就得㗎啦。咁其實就係咯，咁樣揾個刷下佢，咁刷下佢咧。隻咁樣整下佢，咁就 OK 㗎啦。成碟鮑魚咁就洗好晒啦。咁咧就想令啲鮑魚靚仔啲咧，就可以咧輕輕喺個背脊呢度界下佢。隻咁界下佢，咁一陣間煮出嚟咧就會靚仔啲㗎啦。嗱，成碟鮑魚就切好晒啦，咁啊可以擎乾啲水佢先。咁啊預備咗啲香料，嗰陣煮嘅時候用嘅，包括有啲乾葱啦，有啲蒜頭切片啦。咁就另外葱咧就切開兩半，一半嗰啲白色嘅咧就做咗葱白，咁上邊嗰啲綠色嘅咧就做啲葱花。咁另外芫茜，咁啊芫茜梗同埋葉都切碎佢。咁除咗先前準備咗嗰啲乾葱啊、葱啊嗰類嘢之外咧，我另外用咗一隻指天椒切咗少少，唔好使太多，一隻落唔晒㗎，切幾粒嘅啫。咁就西餐嘅術語叫做 give it a kick 啊，即係踢起啲香味咁解啦。咁就有一紮粉絲，咁啲粉絲咧煮之前就要揾水浸一浸佢，大約都要浸翻佢半個鐘頭左右啦。咁就揾水浸佢先咯。咁咧粉絲浸咗半個鐘頭咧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擎翻乾啲水佢啦。咁咧方便煮嘅關係咧，剪一剪佢，因為都好長嘅，食起上嚟都論盡嘅。咁所以就稍稍剪一剪啦。咁啊 OK 啦，停一停水佢。煮熱隻煲啦，咁啊落少少油。首先落啲乾葱落去起鑊，我睇下啲油亦都可以試下啲油溫熱地啦，少少熱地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放啲鮑魚落去煎下佢。咁其實鮑魚都好快熟㗎，咁所以咧就唔使煎好耐。咁啊可以落埋啲蒜頭、葱白、指天椒。
聞到都相當之香。咁跟住咧就落少少燒酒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埋啲粉絲落去。咁如果你有上湯嘅就落啲上湯啦，冇上湯嘅就落清水啦。咁啊，順便可以落少調味啦，咁啊少少生抽，滴咁多蠔油，少少黑椒。咁由於我啲上湯咧就有落鹽嘅，咁所以咧我就驚佢鹹不透咧，我就唔落鹽住，試一試味先。可以落少少鹽。跟住冚下佢，呢個時候咧就落埋啲芫茜落去。啲粉絲基本上腍㗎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喺個煲裏邊一陣上台到食咧，仲有少少時間，佢就會索得啲汁更加腍嘅。咁所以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唔好再煮佢啦，差唔多㗎。預備咗少少呢個生粉芡啦，倒埋落去，就整結個汁佢。嗱，睇到啦，已經好結啦。咁呢個時候基本上可以熄火，就淋埋啲葱花上面，咁就可以成煲拎出去啦。睇睇我呢煲粉絲鮑魚煲，咁啊整色整水，加啲芫茜上面。開飯啦，拜拜。